好，然之後咧，我哋睇呢個2023年初三第二段嘅數學機力2。咁首先填空第一題啦，佢話如圖一，我哋見到直徑記得圈起身咯，有直徑好重要啊。CD 會與我哋嘅 BE 弦相交，然之後咧俾出咗 DCE 嘅度數係35度，問角 B。咁我哋啱先係咪講咗一個嘢好重要㗎？就係我哋直徑 CD 係嘛？咁對於我哋直徑嚟講咧，直徑所對嘅圓周角就係90度，所以我哋會有角 CED 呢個角就係90度。咁呢邊90，呢邊35，咁角 D 自然就係55啦。咁求出角 D 之後，我哋要求角 B，我哋係咪要揾翻弧啊？角 D 佢嘅弧就係弧 CE，咁弧 CE 咧啱好有對住我哋嘅角 B，咁同圓當中等弧對等角係嘛？所以我哋角 B 咧都係55度。好，第二題，如圖2，我哋有 BD、CE 都係直徑，並且咧我哋有弦 AE 平行於 BD。咁依家俾出咗角 A 係30度，咁要求翻我哋嘅角 DFE。向呢條題當中咧，我哋可以睇到啦。由於我哋嘅 AE 係平行於 BD 係嘛，所以我哋一定會有咩啊？內錯角相等，所以我哋有角 D 都係30度。然之後咧，又因為我哋嘅弧 ED 啱好係對住我哋嘅角 A 嘅係嘛，圓周角係30度，所以呢條弧佢所對嘅圓心角佢就係60度啊嘛。咁呢邊30，呢邊60，剩低嘅角就係90度。咁由於呢邊90啦，咁我哋嘅角 D，角咩啊？角 DFE，佢都會係90度係嘛？因為佢哋係互補啊嘛。好，第三題，圓內接四邊形當中，角 A 比角 B 比角 C 係分別係4比3比5。咁一般嚟講咧，我哋會按照佢嘅比例去切出未知數嘅。咁佢係4，佢係3，佢係5。咁呢邊就係4x、3x 同5x。咁既然係內接四邊形，我哋就一定會有咩啊？內接四邊形中對角係互補嘅。咁 A 同 C 我哋都係知道嘅，呢個係4x 啦，呢個係5x，呢個3x。好，咁我哋見到呢入邊 4x 加5x，佢就係等於180嘅，因為佢哋互補。咁我哋就可以得出 x 就係20度。咁由於 x 係20度，要求角 D 嘅話，我哋就可以睇翻我哋嘅對角啦。對角角 B 佢係3x，亦都係60度。咁60度佢對角就自然係120度，係嘛？所以角 D 就係120度。好，第四題，如圖3，要求翻我哋嘅角 A。下嚟我哋睇下，已知角 alpha 係95度。並且咧，佢有一個內接四邊形 ABCE， 還俾出咗我哋嘅角 D 30度。咁呢邊95度，呢邊30度。咁向呢個三角形當中，三角形嘅一個外角等於不相鄰兩個內角之和。咁呢邊95，呢邊30，呢邊就係65度啊嘛。咁既然呢邊65，呢邊就係115。如果我哋要求角 A 嘅話咧，咁依家知道呢個角 ECB 係115，咁佢嘅對邊就會係65度啦。對角就係65度。好，第五題咧，佢話點 P4-3 同點 A 咧，佢哋係關於圓點對稱嘅。咁如果係圓點對稱嘅話咧，我哋就要將 x 同 y 咧都取負數，所以咧佢嘅 A 點坐標就係負43。好，第六題咧，由於我哋呢條直線咧，佢過圓點，咁樣我哋點樣去求翻 k 嘅值咧？既然過得圓點，就證明我哋嘅圓點會喺圖像上邊，所以咧我哋將圓點00代翻入去，代入 x、y 入邊，咁樣我哋就可以解出我哋嘅 k 就係1/2啦。好，第七題，要令到函數 y 等於 x 平方減 3x 加2嘅值為0，最終要求出我哋嘅 x 值係嘛？咁如果我哋要令，我哋縮寫下句子啦。
令函數嘅值為零。咁函數值為零，其實就係相當於 y 等於零啊嘛，所以我哋就可以代入去 y 平減 3x 加2等於零，解出嚟 x 減1乘 x 減2等於零，所以 x 等於1或者 x 等於2。好，選擇第一題，下列説法正確的是。説法正確的是，好，等弧的度數相等。我哋先搞掂咩叫做等弧啊？等弧呢，佢其實唔需要話有個前提係喺同源當中。如果係等弧話，其實佢已經就係話喺同源或等源當中，因為只有能夠完全重合嘅弧先叫做等弧。所以 A 第一個係啱嘅。咁第二個等弧嘅長度相等，咁都係啱㗎啦，係咪？好，第三題，度數相等嘅兩條弧係等弧，咁我哋一定要有前提啦，就係話我哋一定要喺同一個圓當中，佢先可以叫做等弧。好，第四題，長度相等嘅兩條弧係等弧，咁呢個呢，佢都冇講到一個前提，就係話要喺同圓當中，所以呢，1、2係啱嘅，3、4係錯嘅。咁喺呢題當中呢，我哋就揀 B。好，第二題。函數 y 等於 kx 加 b 當中嘅 k 佢係大於0，而 b 要細過0。咁我哋嚟睇下 k 係決定我哋呢條線嘅走向嘅。k 大於0呢，我哋就往上行；k 小於0呢，我哋就往下行。咁既然大於0，我哋就要往上行啊嘛，係咪？所以呢，我哋要先排除 A 同 C 啦，因為佢哋都係往下行，係咪？好，剩低 B、D 我哋點睇呢？我哋就要睇 B 啦。對於我哋嘅細 b 嚟講 ，B 呢係決定我哋呢條直線與 y 軸嘅交點嘅，就係呢個點。咁既然佢依家要咩啊？小於0係嘛？所以我哋就要揾交點向落邊嘅，亦都即係我哋嘅 D 選項。好，第三題我哋要睇一次函數嘅圖像，不經過邊個象限。咁最簡單嘅做法就係畫圖出嚟，我哋可以先令 x 等於0，咁樣求出 y， 再令 y 等於0，求翻 x。咁最終我哋畫出嚟嘅圖像呢，就係咁樣嘅。咁畫出圖像之後呢，我哋可以見到呢邊1、2、3、4，佢呢係唔經過第二象限。好，繼續第四題，佢俾出咗函數。呢個函數，然之後呢，要問我哋自變量 x 嘅取值範圍。咁對於我哋自變量 x 嚟講，我哋係分數就一定會有咩啊？分母不等於0 ，x 加2不等於0。同時向根號下，我哋係需要大於等於0嘅。所以呢，呢邊解出嚟係 x 不等於負2，呢邊解出嚟係 x 大於等於負2。咁呢個時候既要不等於負2，又要大於等於負2，咁佢只能夠大過負2啊嘛，所以呢題係揀 C。好，繼續到我哋嘅解答題啦。咁對於解答題嚟講呢，一定要識哦。第一問佢話要按照下列要求畫出圖像係嘛？咁我哋先計算啦，先計算我哋嘅 y 值。咁譬如話 x 等於負2嘅時候代入去就係0。y 等於0，負1代入去，佢 y 就係1，係嘛？0代入去，1代入去，2代入去，都可以得到我哋嘅 y 值。好，然之後第二問，要喺我哋右邊嘅圖當中標上5個點。好，咁譬如話 x 等於負2嘅時候 ，y 要等於0啦；x 等於負2嘅時候 ，y 要等於0。嚟呢個 x 呢係橫軸，係嘛？橫軸 x 等於負2嘅時候就係向呢邊。呢邊上邊呢，所有點都可以。咁 y 等於0嘅話，我哋只能夠取呢個點。同時同樣嘅 x 等於負1 ，y 等於1。x 等於0 ，y 等於2 ；x 等於1 ，y 等於3 ；x 等於2 ，y 等於4。咁我哋描出呢5個點之後呢，攞尺同佢哋5個點一列，再同佢現長，就可以得到我哋嘅直線圖像。好，繼續我哋嘅第二題啦。第二題呢，佢話已知一次函數圖像呢會經過2個點。咁第一問又係求解釋式係嘛？咁見到一次函數過2個點，我哋就要設 y 等於 kx 加 b 係咪？然之後呢，我哋將 a、b 兩個點代翻入嚟，去得到一式同二式。
咁我哋見到一式二式咧，我哋可以見到 B 咧佢都係係數一，所以我哋會用二式去減一式，就可以得出 K 係等於2嘅。然之後得到 K 等於2之後咧，再代翻入二式就可以得到 B 就係等於正2。好，所以我哋再將 K 同 B 代翻入去，就可以得到解釋式係 Y 等於 2x 加2。好，第二問，求圖像與兩個坐標軸嘅交點坐標。咁我哋就要設啦。我哋假設與 x 軸嘅交點就係 A， 與 y 軸交點就係 B。咁注意下，我哋設交點嘅時候咧，要睇清楚。與 x 軸交點，我哋就要令 y 等於0；與 y 軸交點就係 x 等於0。好，所以呢個時候我哋代翻入去 A 同埋 B。好，代入去就可以得到 A 等於-1同埋 B 等於-2，所以兩個坐標點咧分別係-10同埋-2。好，第三問咧，佢問圖像被坐標軸截得嘅線段長度。咁向呢邊咧，向呢度咧，我哋就畫個圖出嚟先啦。咁 A 咧係-10，B 咧係-2。即係話呢一段就係1，呢段咧就係2。咁如果我哋要求佢線段長度，我哋就可以用翻勾股定理啊嘛。AB 就等於 OA 平加 OB 平，咁解出嚟咧就係根號5。好，第三題咧，佢話喺半徑圓 O 當中，沿 AB 將 O 分為咗倒數比係1:3嘅兩條弧。咁對於弧嚟講，我哋成個圓係360度，係嘛？咁弧我哋知道呢一個360就可以啦。嚟咁依家分為1:3嘅話，好明顯係劣弧所對嘅就係1啦。咁優弧所對嘅就係3，係嘛？所以我哋可以假設弧 AB 度數分別對應嘅係 x 同埋3x。咁成個圓係360嘅話，我哋將佢哋加埋 x 加 3x 就係360，所以 x 就係90度。咁一般嚟講佢呢個弧嘅度數咧，佢係代表劣弧嘅度數。一般係代表劣弧度數。咁如果我哋驚嘅話咧，我哋可以寫埋呢邊係劣弧啦，再寫埋優弧 AB 嘅度數係270。好，第二問，沿 AB 所對嘅圓心角嘅度數。咁對於沿 AB 嚟講，呢個時候沿 AB 佢對應嘅一定係劣弧 AB， 所以呢個時候嘅圓心角就一定係90度啊嘛。好，第三問，我哋要求翻 AB 延伸佢嘅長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需要連接 OA、OB 再作垂直。咁其實作垂直咧，我哋就一定會有呢個垂影定理，係嘛？但係咧向呢邊咧，我哋暫時未用到。由於我哋嘅角 AOB 係90度啦，半徑咧題目有俾出嚟係8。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知道，呢邊半徑8，呢邊半徑8，係嘛？有垂直，咁我哋就可以得到 AB 咧就係8根2。然之後咧，由於我哋作咗垂直啦，我哋會將佢平分為兩部分，係嘛？呢邊4根2，呢邊都係4根2。OK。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通過角度相等去做，係嘛？咁過程點寫咧？過程我哋可以寫，因為角 AOB 等於90度。OA 等於 OB 半徑相等，所以 A 等於 B 就等於45度。同樣，我哋可以得到角 A 等於角 AOC 等於45度，係嘛？咁呢個時候，如果佢係 x 嘅話，佢就係 x。咁呢邊 x 平加 x 平就等於8嘅平方啊嘛。所以我哋延伸佢 OC 解出嚟就係4根2。好，繼續我哋嘅第四題啦。咁對於第四題嚟講，我哋先睇下，內接四邊形 ABCD， 然之後咧 AC 係直徑，見到直徑咧一定要小心。好，然之後咧點 C 咧係劣弧 BD 嘅終點。咁第一問咧就係求證 AB 等於 AD 啊嘛。咁一般嚟講咧 AB 等於 AD 喺我哋今段當中咧，我哋會用到呢個弧去證明嘅。咁我哋一齊嚟睇下啦。
由於 AC 係直徑，所以咧我哋嘅圓咧就會被分為兩部分，而且咧係相等嘅兩部分，一段係上邊嘅 AC 弧，一段係落邊嘅 AC 弧，係嘛？然之後咧又由於點 C 咧係弧 BD 嘅中點，所以我哋會分為呢兩段弧相等，係嘛？咁根據我哋嘅等減性質，我哋用呢一段弧減呢段弧，用呢段弧減呢段弧，剩低呢兩段弧佢都係相等啊嘛。咁樣我哋咪可以證明出 AD 等於 AB 咯。所以咧，我哋就可以寫翻過程。由於我哋嘅 AC 係直徑啦，我哋就會分為 ADC 弧同 ABC 弧，佢哋兩段弧係相等嘅。ADC 弧向呢度 ，ABC 弧向呢度。咁兩段弧相等之後咧，由於我哋有 CD 弧等於 CB 弧啦，咁通過我哋嘅等減，我哋就可以得到 AD 弧等於 AB 弧。咁既然同一個圓當中弧相等，咁佢所對嘅弦咧都會相等嘅。好，第二題，角 ACD 係60度 ，AD 咧係5，咁要求翻 BD 嘅長。咁向呢入邊咧，我哋點解要求第一問咧？因為第一問一定有用嘅。AD 等於 AB，證明呢個三角形係一個等腰三角形。同時咧，我哋見到呢個60度佢所對嘅弧係 AD 弧，係嘛？咁同樣 AD 弧所對嘅圓周角咧，還有我哋嘅角 ABD，所以咧呢邊都係60度。咁等腰三角形當中有一個角係60度，咁佢就會係一個等邊三角形。咁要求 BD 嘅話，其實就係等於 AD 啊嘛。咁佢咪等於5咯，所以過程咧我哋就可以直接寫，因為 AD 弧等於 AD 弧，佢哋係同弧嘅，所以咧我哋有角 DCA 等於角 ABD 等於60度，又因為我哋第一問證咗出嚟 AB 等於 AD 啦，咁所以咧佢就係一個等邊三角形，所以 BD 就係5。好，然之後第五題咧係一個應用題啦。佢話呢個攔水嘅大壩咧，佢橫截面咧係梯形，然之後咧俾出咗高，還俾出咗坡度，坡度咧係根3:1。但係咧我哋知道坡度比佢係相當於係對邊比鄰邊，咁對邊對於我哋嘅呢個坡度嚟講，佢嘅對邊咧就係 AE。鄰邊咧就係 BE 係嘛，所以咧我哋可以知道 AE 比 BE 就係根號3，亦都即係話 tangent alpha 就係根號3，所以我哋解出嚟 alpha 就係60度。然之後第二問要求翻我哋嘅高度，咁要求高度嘅話，依家我哋知道斜邊，知道 alpha，咁要求對邊係嘛？有對邊有斜邊，一定係用翻我哋嘅 sin alpha。咁對於 sin alpha 嚟講，佢就等於 AE 比 AB， 咁所以 sin 係60度，代入去就係2分之根號3，解出我哋嘅 AE 咧就係40根3乘2分之根3就係60。咁呢個就係第二問。咁第三問要求翻我哋嘅 CD 嘅長度，咁 CD 嘅長度我哋可以睇翻呢入邊啊，呢邊過程寫得有啲多啊。由於 cosine DCF 咧係5:4啦，咁所以咧我哋可以知道鄰邊係4x，斜邊咧係5x，係嘛？咁我哋有直角有4有5，咁 DF 自然就係3x 啦，係嘛？咁過程咧我哋就要寫完整啲，因為咧 AE 等於 DF 等於60，同時咧我哋有 cosine 係嘛？我哋就可以設 FC 係4x。CD 咧就係5x，咁通過勾股定理，我哋就可以求出 DF 係3x。咁喺呢一邊咧，我哋有 3x 等於60，所以解出嚟 x 就等於20。咁我哋知道 x 係20之後，我哋要求嘅 CD 佢係對應5x 啊嘛。咁每一個 x 都係20，咁 CD 就係100咯。好，附加題，佢話已知一段坡面上邊咧，圓錘高度咧係3，而坡面長咧係6。咁記住啊，坡面長咧係我哋成個斜坡嘅高長度，所以係斜邊係6。咁對應嘅坡角 alpha，咁其實向呢入邊咧，我哋見到
呢條邊係斜邊之半，呢邊又係垂直嘅，我哋就可以默認佢就係30度啊嘛。所以坡角 alpha 就係30度，而我哋嘅坡度係指 tangent alpha。咁 tangent 30度就係3/3，tangent alpha 就係3/3。